我今日教你哋點樣鎖住一個男人嘅心，咁就係要鎖住佢個胃。我而家要整個炒麵俾佢食下。嗱，呢個炒麵嘅第一步就係先要淥軟佢。嗱，好啦，而家攞個油，燒紅個鑊先。好啦，而家要嗱。炒麵嘅精華就係要落啲豉油炒，唔記得落蒜添，加啲蒜，再加啲結果最中意嘅紅葱頭。嗱，我好勁噶，我食一隻手打蛋噶。哎呀，啲鑊氣好似勁過頭喎！哇，有冇搞錯啊？兩隻麵炒完之後先咁啲多嘅。不過唔緊要，好彩我阿媽生得我聰明。得得，我提前嗌咗個外賣。Campbell啊，你冇食啊？呢個唔係你食噶，你食嘅係鑊入邊啊！媽咪炒咗牛肉飯啊，點辦啊？呢個係傑哥食噶，咁樣就衛生啲啦，攞筷子好啲。大家都係要講究下。咁多辣椒嘅喂，加少少食材入去啊！呢個係原隻免切紅葱啊！哇，原粒蒜添，哇，仲要生咗芽嘅。生芽嘅蒜冇事嘅，生芽嘅土豆先會死人啊！喂，點解可以一隻炒麵唔一樣嘅喂？呢個係鴛鴦炒麵，你要尋意食啊！一蛋生機喺入邊啊！嗱，係咪好特別？